啲聲，本身就有聲嘅。本身有聲㗎啦。觀眾咧，觀眾有冇檢查過咧？嗰個觀眾嗰個木觀眾嗰個有冇？啊，你而家係左前碌響定右前碌啊？右前咯，右邊，係啦，即係你扭咗時響你扭咗響，即係扭進響，係啊，得聲響定點啊？好似有嚿膠咁樣呢隻嘅，誒，佢左右都有。你喺四區定係兩區啊？四區，四區版嘅，係可以，你可以啊，姐姐你坐，你同你去試試先。你冇辦法去咁樣爛到咁樣。我啲車即係基本上 Tesla 代工嘅呢間房做多。係，佢冇標㗎，嗰隻佢冇標冇標嘅。有標就必須係某個 Tesla 係啦，啊，如果唔係佢流嘢，啊，好傾嘅，即係我換嗰隻，你俾我嗰隻就冇啊，都係冇標啊。冇標嘅。只不過我同你講我嘅品牌係用啊，咩品牌，係啦，用呢個品牌啊嘛。係用咩品牌，會同你講清楚。係，得冇問題。